我中意嘅人你唔俾我，應該係我嘅嘢你又俾咗人。畜生不如！寒戰1994喺呢套戲入邊啦，兩位演兩父子，話嗰個矛盾衝突演到好有氣味啊！兩位點樣演繹啦？不如阿豪哥你先講啦，你點樣做嗰個潘先生 ？OK， 你又一支又有錢又有權，又要保住自己嘅權，你對你有咩演藝上高嘅挑戰？導演第一日俾劇本我嘅時候，連帶住俾一紮資料。係啊，係啊，記得啦。喺 WhatsApp 嗰度咔咔咔撳俾我，跟住我有視頻有成，即係有時都會睇下呢啲舅父嘅資料，但係真係去研究真係少啫，因為做戲就要睇呢樣嘢咯。如果你做呢個角色，咁就真係要了解大致了解好多嘢啦。到直到今日有機會我都向鄭教授馬博士取經嚇，呢個係角色嘅背景，反而我覺得係好重要，尤其是呢個。我哋呢個家族再具體啲，原來到佢發展到而家到開埠以嚟，到發展到而家1994呢個時候，佢將要面臨前所未有嘅一啲嘅變數啦，佢唔知道啦啊！咁況且我一直以嚟，譬如話我呢個角色，阿馬博士話齋，我係一直以嚟同上一代洗底噶嘛。我知道上一代係其實佢明星，佢賺咗好多錢，亦都好多勢力、好多權力。佢知道外人知道佢係好多唔乾淨嘅嘢啊！有啲人話台前都有講噶啦，啲人點講我哋咧？包槍庇盜，係嘛？各樣壞事做盡啊！腳底下都好多人嘅屍骸啊！呢樣嘢到我呢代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咁樣繼續落去，我哋嘅家族未必可以發展，繼續發展落去。所以我一定要將佢想盡辦法將佢拉翻嚟。佢知道如果繼續落去，悲劇將會發生，呢個悲劇無可挽救嘅後果，所以佢一定要想盡辦法洗底。咁到戲發展到1994年嘅時候，我好欣賞嘅，即係個係日本學嘅左右手嚟，好能幹嘅呢個仔。點知俾我知道，或者我感覺到佢，原來佢想行翻佢阿爺嗰條路，而且比佢阿爺行得更加前。哇唔得！咁就係，所以就開始咗我哋兩父子之間嘅衝突就係喺度嚟。咁你咁嘅矛盾咧，其實阿康仁霞你演出呢個仔要繼承，但係硬係又遇到啲障礙喎。你有你嘅 vision 係咪？你有你嘅視野，又遇到啲咁嘅障礙，嗰個喺演技上高挑戰幾困難嘅喎。我一路睇你點樣去面對、去理解呢個角色啊？因為家族好大，可能同埋又中意自己嘅一個姑姐啦。姑姐同我年紀差唔多，就是家族它的複雜性很難用三言兩語去介紹，所以看着爸爸的背影長大。小時候我相信這個兒子也知道爸爸做過什麼類似不光彩的事，在這麼樣的大家族，所以我覺得像潘志勇呢個角色，點解一定會諗一個問題，點解我爸爸可以做，我唔可以做？你以前做過㗎，點解你而家要變？你話變就變，點解我唔可以做？其實我都做緊嘅，可能係啊，不過做唔知。這個我覺得那個是在劇本以外的一切的想象，就是這一切的一切是除了爸爸要扛住的壓力以外，在這個94年時代轉變之前，潘志昂他是用什麼樣的心情去面對整個家族？男性跟男性之間有很多的沉默，特別是兩父子，還有很多的是責怪當作是一種鼓勵，但是在一般在一個94年這樣年紀的潘志昂，已經即將要跨入到2000年成熟的一個男性，那他在面對這樣的愛的時候，他是用什麼樣的心情去想要承接這個家庭？他的承接這個家庭的心情是有侵略性的，他是沒有帶有太多的同理心的，他不願意去理解這樣的父親，所以我自己覺得喺演出嘅時候，我同潘豪哥其實都唔係好多場戲嘅，但係每一場戲都可以感受得到爸爸對佢嘅仔潘志勇佢嘅愛係唔同嘅。最厲害的人，但是他是一個最悲哀的縮影。
即係我成日覺得呢個，因為佢有個悲，我點覺得睇佢劇本嗰陣時候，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悲劇性嘅一個故事。即係話你明知道呢個悲劇會發生，你想盡辦法去制止佢，但係悲劇一樣會出現。係呢個先係令悲劇嘅本質。悲劇嘅本質，呢個即係伊迪帕斯王咁樣，你係真係會出現啊！呢個悲劇。所以頭先問我真係唔知點答，因為我覺得我講乜都死，即係我講乜呢個悲劇都會發生。另一方面咧，我覺得阿潘生咧，潘進亨其實當佢打完阿康仁摸佢塊面嘅時候，其實佢同佢講咗真心話。佢話，因為佢知道其實康仁好想佢讚佢，好想佢認可佢，所以我同佢講第一句話：你唔係唔叻啊！呢個我相信我我呢個角色係未試過咁樣講嘢。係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讚美啦，同埋一個對佢亦好大嘅認可。你唔係唔叻，呢個係真話，係潘進亨內心入邊從來未講過嘅真話。但係佢跟住佢講咗句更真嘅話。嗰段戲咧，我係特別印象深刻嘅。嗯，冚嘅唔止一巴，我哋平時睇戲就冚一巴嘅啫。哇，冚幾巴我唔知係咪真嘅。6巴寫明嘅劇本嚇寫明，我以為你係啊我心諗緊康仁得罪咗啊！係啊，唔係啊，佢寫到明係咁，呢一個係一定6巴嘅導演嘅特點，就會令到你震撼。導演無論服裝啦、台詞啦、佈景啦啊，用咗唔少心思嘅。我見到你呢個潘家咧，真係唔係淨係得一個家族嘅影子。因為我哋做資料搜集啦，都係阿鄭教授好多嘅著作啦，就係我哋將好多個望族嘅元素放咗喺呢個潘氏家族度，係啦。佢既有渣甸嘅影子，亦都有李佩才家族嘅影子，亦都有李希臣家族嘅影子。所以咧，其實係唔係完全係大家感受到係一個家族嘅感覺，係一個香港當其時代表住望族嘅一個 icon。講到嗰個大宅啦，就係我哋都努力地花心思啦。就係首先我哋要諗大屋啫，佢喺邊先得㗎？即係嗰個地理位置喺邊度？個地理位置點樣去展現到佢顯赫？我哋最後都係揀咗喺山頂嘅，因為嘅嗰有一種好似係有個眼睛喺度俯瞰翻成個維港。正如阿豪哥嘅有個對白。香港從來都係我話事。呢個人望住潘家大宅個窗口，佢望住下邊嘅維港。呢個地方就係其實就係我話事嘅地方。邊一條街、邊個大廈或者邊個家族發生緊咩嘢，都喺我眼簾之下。咁我哋就用呢一個概念咧，先定呢個概念先，跟住再去建構呢個潘氏家族嗰個大宅嘅感覺。而我哋係選咗一個比較厚重嘅木飾，佢哋唔會係住咗10幾年，佢應該係佢阿爺先起好咗，就一路都喺度一代一代咁傳落去，用文字去建構咗先，跟住先同美術團隊去一齊去 develop 究竟呢個屋企係一個點樣嘅狀態，會用空間感啦，去營造嗰個顯赫啦，同埋我哋都參考埋東南亞嗰啲望族，尤其是日本望族啦。因為譬如啲將軍大名咧，佢哋有家紋㗎嘛，係啊，佢哋有自己嘅旗號㗎嘛。咁其實英國都有㗎，英國嗰啲望族都有佢自己嘅家紋啊。咁我哋又亦都會將佢放咗落去我哋個大宅嘅設計度。豪哥，你好想要嗰隻杯啊嘛？係啊，我真係後悔。咩？係因為我啲道具好細緻咯，即係嗰啲杯、嗰啲飲茶啲杯啊、啲碟啊，甚至啲筆啊、信封啊、開信刀啊。全部都係我哋嘅家紋吸落去㗎，潘氏家族嗰個印。但係咧，我就好要一套，但係咧我拍曬之後唔記得攞。佢話未質感啊，係啊，無論小説、電影嚇，即係質感嗰啲好細緻。尤其是演員咧，你要即係靠呢啲素材嚟到令到你可以更加入去。係。呢個係好幫到演員嘅，呢啲嘢係完全，你令你相信呢個環境啊嘛。係，即係如果你啲嘢殘殘舊舊嘅，你演技搭夠都冇用。我一路睇啦，除咗好動人，導演我睇出教父嘅味道喎，喺入邊無論個佈景取鏡嗰種味道啊，
真係有啲教父的一種傳承的感覺，不是黑幫的那一種教父，而是一種權力之間轉換的傳承，而且是親族之間啊，親人。我覺得親族之間是最殘忍、最瘋狂的，最殘忍。就沒有血緣關係的人，我打你是一種仇恨，是一種敵對。但當有血緣關係的時候，那一種恨跟愛之間，怎麼樣去？那反而更刀刀見骨的感覺，很不留情面，反而更不留情面。那我自己覺得那個時候拍攝，哇，很多很厲害的演員出現，一走進去，哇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好多每一個都是大咖咋，係每一個都係好犀利嘅演員真係。95可唔可以透露少少啊？95其實多咗，仲有其他阿叔啊、姑姑啊，家族會出現更多人，出現更多人。更會又再打你6個耳光嗎？唔會啦，是你打他6個耳光。冇人可以打到我啦。哦，又透露咗少少啦，掌權啦，冇人打到你啦。哇，乜都令我好多咁嘅聯想啊，感同身受啊！唔係話我係入邊咁嘅人，但係入邊嗰啲情緒咧帶動咗出嚟啦。呢啲就係好電影，同埋作為一個觀眾睇好電影最重要嘅感受啊！咁我當然多謝導演啦，拍出咁嘅作品。咁導演係咪要再多謝阿鄭教授一次啊？你話有一半嘅材料係睇人哋㗎，大佬啊！送到幾多張飛？好啦，1994、1995、1994固然要睇啦，1995都唔好錯過。你知唔知當家要做啲乜嘢㗎？我先係善判㗎。家族嘅事未到你操心。